其實我哋咧呢個咧就係存放我哋竹葉嘅地方啦。咁你見到咧呢個咧竹櫃咧，我哋係保持喺大概攝氏4至7度嘅溫度啦。咁而見到上面滴緊水咧，就係我哋有個灑水系統咧，就將我哋嘅竹葉咧就保存去最新鮮嘅狀態啦。咁我哋動物餵飼之前咧，我哋先至將佢拉出嚟，咁就 set 出去場區俾我哋動物食嘅。有提供到5至9款嘅竹葉俾我哋大熊貓同埋小熊貓嘅。咁大熊貓就會食啲比較葉大塊少少啦，咁而小熊貓咧就會食啲細葉少少嘅。咁當然咧，大熊貓都會多啲選擇啦，就可能佢都會有機會食到呢隻嘅。最重要嘅一環咧，就係將啲竹葉咧就攞啲樣本啦，去 send 上去我哋公園裏面嘅實驗室，去睇一睇有冇過多嘅農藥啦。咁安全嘅時候咧，我哋先至會俾我哋嘅動物使用嘅，適用嘅，係啦。